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啊，多謝你。Straight。不過其實有時有啲嘢真係好難解釋，你咁信，但係點解有啲人又會本身信神又會死啊？我有一次啊做化妝啊，咁啊，即係佢哋喺教堂辦婚禮啊嘛。啊，個新娘咧就委託啲兄弟攞婚紗喎，點知咧啲兄弟細路仔啫嘛，個個都掛住玩咁樣，唔記得咗幫佢拎件婚紗。跟住因為香港啲教堂咧 book 咗時間噶嘛，你1個鐘啊高速出啦。前啲，慢慢，慢慢開，係，慢慢開。呢兩條友都精神，OK，地。去啦，轉。如果你呢一 pair 結婚，你唔快啲搞掂，影響下一 pair 啊嘛。咁啊，全部人企晒喺教堂門口，後尾啊入咗去啊，全部人喺度祈禱喎。咁佢祈禱又咪一樣，要派人翻屋企攞婚紗。我心諗，如果神真係幫得到你，點解嗰套婚紗唔會突然間出現？都係要人去做嘅喎，就係即係嗰時就係呢一個疑問，令到我好奇怪，覺得。Right slow。即係喺度問應唔應該信呢？Stop。即係神唔係萬能㗎嘛。咁又話萬能嘅神，咁會唔會好矛盾呢？不過唔好質疑神啊，反正我間瞓到覺話佢知，我都感謝。Slow。Straight。Parallel parking。Slow down。擺直。OK。好啊。OK。有車。哇！啲黃葉結晒喺車面，幾靚。咁我係咪要自己撥走晒先開得到架車？咁你嚟啦。哦，有架車喺對面喎，我點啊？照開過去。佢都唔行高。佢猛咁斬我。猛咁斬咪即係叫你去行咯。哦，斬兩下，即係叫我行先啊？係啊，高。高啦 ，straight，高，Yellow parking 黑色
OK。啊！我頭先遲咗打燈，係咪又扣分？唔會。OK。好啊。straight。pull over。靠邊？打燈？你冇打燈啊！你又嗱，你而家就扣分啦，因為你架車突然間靠邊減慢，你都冇打住燈。高，咁人哋後邊啲車就唔知你做咩噶嘛，必須先打燈。OK，U turn。OK。stop。左右望，Go。Good。Straight。pull over。望後邊。右直。U turn。green palm turn。straight。right turn。打燈。straight。係喎，盞燈會自己停喎。係啊，佢點解會自己停咧？你就係擺咗左右擺咗個方向盤啊嘛，係啊。你因為你轉右，你係一定要 keep 個方向盤一定係擰住右嘅。但係你一擰翻左咧，佢就自動停咗啦盞燈，所以就要扣15分啦。即係如果我咁樣隻手都唔好搞個方向盤，由佢定咗咁。係啊 ，straight。Go straight。哇！今日個天好黑。你有冇睇你自己啲片？真係㗎？聽下自己講過乜係嘛？我以為你係而家睇到呢啲唔睇啊。睇，不過就快進啫。哦。撥下又聽下㗎喎。
因為個幾鐘嘛。Street 我好多短嘅片啊。係啊，我都有睇。你有睇下 Street 多謝你啊。我原先咧就見佢話14分鐘啲片咧就好多都幫你推介，跟住咧切到去僅14分鐘。Full stop。但後尾越拍越多，根本咧，唉唔鬼理佢。後尾睇下其實老胡又講得啱，有一個人做呢啲好叻噶嘛，叫做老胡，成日睇佢啲嘢。佢話幾多分鐘都冇所謂嘅，總之你嗰個情節內容係一個內容咧，咁就得啦。所以依家我都冇理佢幾多分鐘。但係咧，我即係如果做超過幾分鐘嗰啲咧，要做封面啊嘛，所以好麻煩。我話懶。Street。下邊停，睇後邊，埋啲，再埋啲，回直，係啦。OK。Left turn。Left turn。Go straight。Left turn。我今日咧練車，我覺得自己好大進步啊，淡定咗好多。老師嚟啦！呢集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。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嘅朋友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，同埋訂閱我更多新嘅頻道，同埋點讚、留言，多啲留言咧會幫到我噶。咁我出唔出到名咧，全賴有你啦。好啦，下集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